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做一個蓮藕豆腐蝦餅，健康嘢嚟嘅，即刻開始。第一樣要做嘅咧，撈咗個汁先。呢個汁咧就係用嚟點個蝦餅嘅，亦都係咧呢一個食譜咧最唔健康嘅一環啦。好，咁啊，首先我哋有啲乜嘢咧？我哋咧有呢一個豉油啦，咁我呢度用咗日本醬油，你可以用生抽嘅。跟住咧有啲糖啦，然後咧有啲黑陳醋，你亦都可以轉用呢一個 balsamic vinegar 嘅。OK， 好啦，攪勻咗啲糖先，然後咧豆瓣醬，辣嘅豆瓣醬，好撈勻佢，跟住咧麻油，好啦，搞掂。其實基本上咧。呢一個有少少似即係沙律嗰啲 vinaigrette 咁樣去做法㗎，有酸有油撈埋一齊 emulsify 咗之後咧，咁就變咗個 dressing 啦。OK， 其實呢一個咧你都可以咧變成一個沙律醬喎，真係得㗎，我試過 ，it's good。如果你唔想用糖嘅話咧，你可以變成蜜糖都得。OK， 好，而家即刻去搞個蝦餅。好啦，第一樣要搞嘅咧就係啲蝦啦。呢一個咧係一啲雪藏嘅虎蝦，用鹽水咧浸咗30分鐘。咁我哋攞出嚟啦，然後咧今次咧要用個菜刀啦。我哋咧就將啲蝦咧拍扁佢啊，然後攞起就得噶啦。咁啊之前都教過啦，就係咧你個刀咧拍落去嗰陣時咧，好似車向第二邊一樣嘅。好，搞掂咗個蝦啦噃，跟住咧我哋要搞個蓮藕啦。蓮藕，我哋咧切咗一片片 ，OK， 薄薄地啦。跟住嚟做咩咧？一樣，今次咧唔使車埋佢啦，就咁打碎佢啊，就係咁啦，得唔得？繼續做嘢啦。好啦，搞掂好晒啦噃。咁啊，跟住咧，我哋攞我哋嘅豆腐出嚟啦。呢一個咧係一個硬豆腐，街市度買嘅。跟住戴個手套，因為咧呢個步驟咧係用手咧去做就係最好噶啦嚇 ，OK？ 好，我哋就將嗰啲豆腐咧用個手咧去整爛佢，然後咧就同其他啲料咧撈埋一齊啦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落少少底味啦，鹽同埋白胡椒粉。到最後咧，我哋要加翻少少生粉嘅。好啦 ，ready 啦噃，跟住咧就可以攞去煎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揾一個平底鑊去做呢一樣事。咁我哋燒熱咗個鑊之後啦，我哋落啲油啦。嗱，今次呢一個餅啦嚇，我哋咧要慢慢煎嘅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將啲材料放去啦。嗱，你可以趁嗰個餅未定型之後咧，用個鑊鏟咧整一整嗰個邊，咁啊等你嗰個豆腐餅咧就靚仔啲㗎。好啦，我哋用呢個咧中至到中慢火咧去慢慢煎一個餅。嗱，其實咧呢一個餅嗰個 size 咧係我自己中意咁樣去煎啫。當然你咧亦都可以咧一細嚿一細嚿去煎咧就會易好多啦。又或者咧用嗰啲鑊仔啦，即係我以前嗰綠色個鑊仔咧咁大刀去煎咧，亦都會易啲嘅。呢一個份量咧其實咧可以煎好多個細嘅。Alright， 咁啊細嘅就容易啲搞啦。咁啊大咧，我自己覺得係靚啲，好似 pizza 咁樣擺上台咧，呢啲僆仔會中意啲咁樣 cut 開三角形咁樣啦。我自己啫嚇 OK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慢慢煎啦。煎到點樣咧？煎到咧，其實咧，佢真係好似薄餅咁樣，唔係好黐個鑊啦。有少少你發現喐嗰陣時咧，都會有啲離鑊啊，好似係有少少金黃色咁樣嘅底嘅。然後咧，我哋先至反佢 OK， 慢慢煎啦。好啦，煎咗大概5分鐘之後咧，都差唔多啦。你會見到佢咧，哇！離開啦，會唔會有少少黐咧？唔理啦，反咗先啦。咁你揾一個碟咧，就可以遮晒個鑊面嘅，咁樣啦。然後，哇！真係黐咗喎，唔緊要。嗱，其實你知道咧係靚嘅。咁我咧當然係，喂，夠得就夠啦，擺翻上去先。冇人發覺。煮餸就係咁噶啦，最緊要冇人知，但係出得嚟又見得人咁樣。再煎多陣先。好啦，我哋咧煎完又再5分鐘之後，我哋喐下佢，咦 ？OK 咯噃。好啦，咁啊而家我哋做啲咩咧？我哋咧就要揾個蓋
冚一冚，咁然後咧再閂細啲個火，咁啊等佢咧就再焗熟入邊啲材料㗎嚇，咁啊尤其啲蝦 ，OK。等一等，咁啊大概咧3至到5分鐘啦，咁啊睇下你較到幾多啦嚇，千祈唔好整燶佢。不過咧冚咗蓋之後有一啲蒸氣喺度咧，都會好啲嘅。3至5分鐘食得㗎啦。上碟也得，哇正！切少少先，nice。我唔客氣啦，我咁倒落去啦，少少，唔理啦。哇，正，好味，其實咧，呢一個做法咧，個餅啦嚇，個蝦餅咧入邊咧係腍嘅，出邊咧就係硬嘅，即係有啲脆啦，意思係咁樣食落去係好開心噶。咁尤其當然啱啱煎好食係最好啦。不過呢一個咧都係一個非常之健康嘅大飯系列嚟嘅噃，只要你唔好成個餅咁樣煎，一個細嘅一個細嘅咁樣去煎，嗱又有呢個 carbs 啦，即係呢一個蓮藕係有 carbs 啊嘛，碳水化合物，又有蛋白質啦、蝦肉啦，跟住咧豆腐健康啦、鈣質啦，飯都唔使帶，即係白飯都唔使帶，一個個呢啲咁樣嘅蝦餅咧帶翻公司，然後揾個細嘅罌咧裝住嗰個汁，叮完之後攞出嚟點個汁食。Very nice， 又開心又唔內疚食落，係咪啊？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，多謝你，繼續入啲，